In fact, 3i Atlas has 8 anomalies. 2025年7月1號，首次被智利嘅 ALICE 系統發現嘅天外來客，哈佛大學教授、理論物理學 Alfred Lote 認為有8個異常嘅地方。Only 4% water, has nickel with very little iron. The way that the industrial production of nickel alloys, it's very big. It's at least 1,000 times more massive than previous interstellar objects. 10月3號，3i ALICE 同火星擦身而過，地面探測車毅力號同埋好奇號都有拍到模糊嘅相片並且公開咗，唯獨 NASA 嘅火星衛星最高清嘅相片，佢哋並冇發佈到。究竟隱藏住咩嘅秘密呢？定係好似傳言咁樣，佢係高度文明嘅外星飛船，還是一個探測器呢？ It's also in the plane of the planets around the sun, and the chance of that happening at random is 1 in 500. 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啊。今日10月26號啊，為你哋分析翻 3i ALICE 嘅最新情況。過幾日之後10月29號咧 3i ALICE 就會去到太陽嘅背面，我哋將會有2個星期左右嘅時間觀察唔到佢。Alfred Lote 教授佢話，如果佢係地外文明嘅話，佢可以靠住太陽嘅引力轉向去到地球。佢仲講笑咁樣講，佢話我哋呢2個禮拜應該係放下假去度假，大概11月中左右，我哋可能要迎接佢。We should examine interstellar objects that could be a potential threat to Earth, and it would be good to get as much data as possible to check whether the object maneuvers in any suspicious way. 而家睇到嘅係 NASA 做出嚟嘅實時模擬畫面，我哋係從 3i ALICE 嗰度去觀察緊我哋嘅太陽系。10月初佢啱啱飛過咗火星，佢同火星最近嘅距離係3000萬公里之內。呢個數字對於我哋嚟講係好遠，但喺天文尺度嚟講就非常之近，相等於一粒子彈喺我哋1米至半米之間嘅頭邊擦過。佢將會去到太陽嘅背面，我哋會大概有2個星期嘅時間觀察唔到佢。究竟呢一個時間會發生咩事呢？而家照我哋嘅預測軌道，佢應該會直向去木星，亦都會非常之近木星咁樣掠過嘅。究竟 3i ALICE 有啲咩疑點令到科學界震驚？Alfred Lote 教授提出咗8大疑點： 1. 史無前例咁大嘅彗星； 2. 佢喺短時間內暴增佢嘅光芒； 3. 進入太陽系平面嘅角度只有5度嘅夾角； 4. 光譜分析有4% 嘅水同埋有鎳同埋少量嘅鐵，呢個係首次喺彗星上面揾到水。 5. 反向嘅尾巴，彗星通常都係有條尾，但而家佢係相反向住太陽㗎。 6. 3i ALICE 原來係同1977年發現嘅 Wild Signal 同一個方向而嚟嘅。 7. 當佢經過火星嘅時候，竟然火星出現咗極光。 8. 有22秒嘅脈衝信號。以上嘅疑團我哋由最近期嘅講起，之後我哋會慢慢講返佢嘅來源。It will be at about 203 million kilometers from the sun. It will get of the order of 100 gigawatts of power on its surface from sunlight. So that will be the hottest point in its journey. And we don't know what will happen. If it's a natural comet, it could, for example, disintegrate, break up, evaporate much more. So we can learn much more about it. If on the other hand it's technological, it will behave differently. And so we really want to watch it immediately after that. And in the first week of November, 從教授所講3i ALICE 喺呢個禮拜裏面佢將會得到巨大嘅能量。如果佢係尋常嘅彗星嘅話，佢就可能會被破壞啦。但係如果佢係一個外星機器嘅話，佢可能會借助太陽嘅引力轉向進入地球。呢啲都係未知之數，所以坊間傳言一直都話11月就會有巨大嘅危機，就係咁解啦。天文愛好者可以喺11月追蹤翻3i ALICE 佢出翻嚟嘅時間。呢張圖咧係睇到佢嘅軌跡，佢將會喺室女座同埋獅子座之間嘅時候咧11月嘅時候出翻嚟嘅。咁你見到12月19號咧就會喺獅子座嘅腳嗰個位置嘅。當3i ALICE 喺太陽嘅背面出翻嚟嘅時候咧，就最佳觀察時間咧就係11月19號新月嘅時間啦。現時觀察到嘅3i ALICE 嘅星光等級咧係8等，負1等星光係最高嘅級數，而7等星以上嘅咧其實我哋肉眼係睇唔到㗎。不過天文愛好者用一啲天文嘅望遠鏡咧，其實係可以觀察到嘅。咁你只要對啱位置就可以啦。
10月19號，海克天文台發布反向嘅尾巴好似係一個正常嘅現象。喺我哋地球嘅視覺睇落去，佢係向住太陽嘅個尾巴，但係其實彗星嘅軌道平面同我哋對齊嘅時候呢，我哋就會產生咗呢一種反向嘅錯覺。即係咁，反向嘅尾巴呢，其實喺8月嘅時候已經發現咗噶啦。咁所以呢，去到而家10月呢，2個月先係解釋呢，其實係咪諗唔到解釋呢？定還是係想求其解釋呢？唔知道，信不信就由你啦。10月7日，天文學家確認啊，三 I Alice 不斷噴出水柱啊，大約每秒係40公升，約每分鐘係有2.5噸咁多嘅噴水蒸氣。咁啊，NASA 官方解釋咧就係陽光分解咗水產生出嚟嘅化學足跡嚟嘅。咁呢個咧都係遲來的解釋嚟嘅。其實發生呢件事嘅時候咧係3個 AU 嘅情況底下發生嘅，即係等於太陽同地球嘅距離3倍咁多嘅距離嗰度發生嘅。咁而呢一個熱力咧係唔足夠令冰轉化成氣體啊。跟住我哋嚟睇下呢一張相，呢張相咧係10月5號火星嘅探測車毅力號影嘅。咁毅力號咧，其實咧就係影近嘢嘅，佢就唔係影天空嘅，佢係諗住影火星嘅表面嘅。咁所以咧影上去嘅時候咧，佢曝光嘅時間咧或者捕捉到咧都係非常之朦嘅。嗱，呢個並唔係 AI 圖或者係一啲 P 圖嚟㗎，呢個係實際喺 NASA 度攞翻嚟嘅相片嚟㗎。咁就放大俾你睇下啦。其實佢嘅星光都係幾暗㗎，比隔離嗰啲。嗱，問題就出現啦。既然10月5號去到火星嘅上空咁近，點解唔用火星嘅衛星去影張相呢？其實係影咗㗎，但係佢冇公佈到。嗱，理論上咧喺我哋7月1號發現三 I Alice 至到而家以嚟咧，應該最接近捕捉到嘅鏡頭就係火星嘅衛星呢一次啦。但係呢一張咁高清嘅相片點解冇公開呢？係咪有啲咩玄機？就喺三 I Alice 經過火星嘅時候，火星竟然罕見地出現咗極光。嗱，呢張圖咧都係喺毅力號度影出嚟㗎。火星係有極光嘅，但係同地球係完全唔同嘅，因為火星係冇一個全星球嘅磁場嘅，咁所以咧佢太陽風暴嚟到嘅時候咧，去到地殼嘅表面咧，只會係同一啲殘留嘅磁場互相作用嘅啫。而火星嘅極光咧，我哋通常肉眼都係睇唔到嘅，因為咧係產生我哋睇唔到嘅紫外線嘅波段嚟㗎。但係今次三 I Alice 經過火星，竟然係出現咗綠色嘅極光，不特止。仲有22秒嘅脈衝信號。嗱，呢兩個情況咧就真係睇下官方究竟點樣拆啦。大膽假設，如果三 I Alice 真係外星飛船嘅話，佢究竟會唔會發咗啲乜嘢嘅波頻去到火星嗰度做一個觀測，或者影響到佢產生一啲極光，而且亦都可能有呢一啲嘅信號脈衝打咗出嚟呢？呢個可能我哋永遠都未必會知道。9月29號仲離奇，三 I Alice 徹底抵禦到太陽風暴。當日觀測到太陽耀斑，但係呢個彗星唔需要驚喎，因為佢安然無恙咁度過咗。觀測指佢似乎絲毫無損，亦都冇巨大嘅變化。相比之下，類似嘅事件呢，2007年彗星 Anki 佢遭到風暴嘅時候呢，磁場完全崩塌，彗星嘅尾部亦都完全撕裂，似乎咁樣先符合到我哋嘅理解。跟住落嚟就係9月28號啊。發現咗三 I Alice 咧，原來就係48年前一個無法解釋嘅信號來源嘅位置嗰度嚟㗎。嗱，當時1977年咧，俄亥俄州咧一個射電望遠鏡咧就發現到一個神秘嘅無線電嘅爆發，持續72秒㗎。咁當時咧，而家呢一張相咧就係當時嘅工作人員咧就圈住哇咁樣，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好震驚嘅一個信號。而呢個信號咧至今咧都係一個謎團嚟㗎。點解嗰陣時會發現一個咁樣爆嘅信號呢？而似乎佢亦都唔係天際上面嘅一啲雜訊嚟㗎。咁如果喺48年前有呢個信號喺呢一個方向嚟，而今日我哋又發現三 I Alice 到同樣嘅方向嚟，其實佢哋係咪有關係嘅呢？9月20號發現咗三 I Alice 周圍發出咗綠色嘅光芒，而呢啲顏色咧通常都係碳二聚體等嘅分子喺太陽光之下咧產生嘅。但係根據光譜嘅分析，並冇發生呢啲事喎。而係發現咗大量嘅 Lip 少量嘅鐵。Lip 同鐵咧通常唔會喺自然嘅情況度分解嘅，咁所以咧通常都喺工業生產嘅方式嗰度出現嘅。我哋又嚟睇下係幾時同埋點樣揾到三 I Alice 嘅。
其實係由 NASA 資助嘅小行星撞擊警報系統，稱為 ALICE 嘅系統，有4個望遠鏡組成呢個系統嘅。咁有2個咧就喺夏威夷，有一個喺智利，一個喺南非嘅。咁喺2025年7月1號咧，就喺智利嘅其中一個鏡頭咧就見到呢一個高速移動嘅物體，就係而家圖片見到嘅。因為佢係第3個被發現嘅彗星，所以咧就稱為 3I Interstellar。ALICE 係望遠鏡。發現佢嘅時候咧，佢嘅移動速度咧係每秒62公里嘅。之後佢其實有不斷加速嘅，最高速咧係去到火星附近，去到每秒68公里。而家睇緊呢張圖係最接近火星嘅時間嚟㗎。你見到左下角其實有晒所有數據嘅。第一項咧就係 3I ALICE 啦，第2項咧就係佢同我哋地球嘅距離係2.398個 AU 嘅。咁然之後咧就同太陽嘅距離咧就係1.4個 AU 咁樣啦。咁然之後下面有速度啦、觀察日期同埋時間等等嘅。咁一個 AU 有幾遠呢？一個 AU 即係咧太陽同地球嘅距離為止，一個 AU 相等於1億5千萬公里左右啦。嗱，每秒68公里咧喺我哋嚟講咧係非常之快嘅，因為咧一般我哋嘅衛星咧都係行緊每秒大概係10公里左右嘅咋。不過如果喺天文尺度嚟講咧，呢一個速度亦都係非常之慢嘅。簡單嚟講，以太陽為中心，以海王星為界嘅話咧，我哋嘅太陽系半徑咧就有40億公里咁耐咁遠㗎。以 3I ALICE 嘅而家嘅速度，如果要行太陽系嘅一個半徑咧，都要用到765日。對於星際旅行嚟講咧係極不理想嘅呢個速度，但佢又符合咗我哋平時發現嘅彗星嘅速度喎，係由每秒10公里至到70公里。其實係一個矛盾點嚟嘅。如果要星際旅行嘅話，佢速度太慢，但係佢8個異常嘅行為又唔似係普通嘅彗星。跟住落嚟，我哋睇下佢進入太陽系嘅角度，佢幾乎係同我哋平面水平咁樣切入嚟㗎。而 1I Oumuamua 同埋 2I Borisov 都係喺頭頂或者45度角切入我哋個太陽系㗎。而 3I ALICE 同我哋同一個水平面橫切入嚟嘅時候咧，其實有機會率咧已經係100%㗎啦。而根據觀測咧，其實佢係經過咗我哋嘅8大行星，佢係可以比較近距離咁樣一次過接觸到晒我哋咁多個行星。最初期我哋發現到佢嘅亮度咧係大概17等星，但係咧喺8月嘅時候咧，你見到呢張圖表咧，你見到佢好多黑點嘅時候咧，佢係突然間爆升。紅色嘅 curve 咧係代表 NASA 預計佢嘅星光，因為佢越接近太陽，佢就會有一個越嚟越光嘅情況，跟住然之後佢亦都會離開太陽，會越嚟越回落。咁但係咧唔知點解8月嘅時候突然間光咗5倍，呢一個就係 3I ALICE 顯得唔係好自然嘅反光情況。而呢個反光嘅情況，最後我哋就只能夠估佢可能係比我哋預期中更大嘅一個星體。以現時嘅反光情況嚟睇，佢可能質量比起以前嘅大咗1000倍，呢個係極之驚人嘅數字。我哋從來未觀測過一個咁大型嘅彗星。如果我將佢嘅面積縮小到正常嘅 size 彗星嘅話，佢不尋常嘅亮度就冇可能係咁樣嘅。如果我哋夾硬要解釋嘅話，咁可能佢就係自己會發光，又或者佢有好唔尋常嘅光滑表面，而導致到個反光面好高。不論點樣都好，呢8個謎團我哋好似未揾到一個好合理嘅解釋，而 NASA 嘅解釋報告亦都好似喺科學界被感覺上有少少牽強。但係我哋唔係一開始就將佢拉扯去到外星人論。以我哋現時嘅科學水平，我哋有太多嘢都未知道。以過去嘅歷史話俾我聽，科學我哋有時可能會行錯咗公式，可能會做錯咗科學模型，而導致到我哋有所誤判。可能喺10年或者幾十年之後，我哋會更加清楚每一個彗星或者每一個星體究竟係點樣。但係 Alfilo 提到，如果呢8個機率咁低嘅情況都集於一身嘅話，所以佢有理由推斷呢個係外星文明嘅產物。There are definitely a lot of reasons for us to consider it seriously. You know, the chance of all of these anomalies coming together is 1 in 10 to the power 16. You know, like each of them has a percent level or less than a percent likelihood, and there are 8 of them. It's really a small probability that 去到呢度，我哋又嚟跳出一個框框，會唔會所有嘢都係陰謀論解釋到呢？
3I Atlas 並唔係證明外星生命存在，佢係彗星又好，或者係飛船都好，會唔會其實係政府嘅一場大龍鳳呢？普通市民從來都冇辦法證實。佢可能係俾我哋年青一代嘅人知道，更加要接受外星生命嘅存在。近20-30年，好多外星人侵襲地球嘅影片、電影，又或者係外星生命創造人類嘅電影，會唔會其實係進一步想改寫教科書，又或者令我哋慢慢去接觸、接受有外星人嘅存在，免得宗教同埋社會嘅崩塌。That we will see all of these anomalies. I'm not saying it's necessarily alien tech, but I do recommend that you take your vacation early rather than later, because our Maybe life. too late. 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如果有啲咩資料有誤，又或者有啲補充嘅，請你喺留言講低啦。我係你嘅節目主持黃天啊，多謝收看，拜拜。